係咯，好，今日我哋分卡，所以就大家 enjoy 咯，所以就 let's go。而家我哋有咁多 Pokemon 卡啦，我哋而家呢度仲有分咗一沓啦，呢度嗱呢度，我哋大概用咗半個鐘啦，頭先分呢度，而家係4:16啦，大家，所以就而家我哋開始啦。OK， 而家我用咗啲透明盒嚟分啦，幾靚。你 tidy 睇下呢度而家得幾張卡，所以就而家就開始分啦。而家 OK。大家我哋終於分完啦，真啦，分一張卡咋嚟，我哋一齊擺，一齊數3、2、1就擺。OK， 3、2、1。我唔擺住先，我要最後一個 last moment 自己一個，你自己擺。Oh my god！一齊擺啦。OK，3、2、1 go！Let's go！終於分好晒啦。而家幾點啊？大家？而家幾點？我電話喺度，而家幾點啊？大家？而家6:33分啊！即係我哋總共分咗2個鐘，21分鐘嘅應該係。終於分完啦！Big victories，大家嘟。應該唔係21分鐘，我哋應該唔係21分鐘。我哋擺翻啲盒，再大家做一個講嘅嗰啲係啦。我哋大家擺完先 ，OK， 擺完呢啲嘢先，OK， 我哋終於都分完啦，成盒嘢全部都係我哋分完嘅卡啦，哇，好 pretty 啊！嗱，跟住我哋就用咗咁多個盒，嗱呢度總共有幾多個咧？11個盒，11個盒。11個。11個盒嚟分晒啲全部嘅卡。然之後我哋計過啦，我哋總共就用咗2小時29分鐘嚟分啲 Pokemon 卡嘅。卡啦，所以就大家再見啦，記住訂閱我哋啦。跟住我哋9月，大家講錯咗，cut。大家我哋睇咗個月曆啦，我哋去8月9號，我哋就會去大陸，記住睇我哋啲片啊，所以就再見啦，大家。